到咗新加坡啦，咁然後咧一出嚟就見到一啲 signage 啦，咁咧大家想搭 MRT 咧就要再轉 shuttle，咁 call Grab 啊、的士啊嗰啲咧喺呢度等就可以啦。我哋依家就上咗 Grab 去緊我哋嘅酒店，咁我哋今次嘅酒店咧就喺 Bencoolen，其實佢就喺 Bugis 同埋 Clarke Quay 嘅中間，所以都好方便。喺個門口一入嚟呢，就已經係呢一啲鏡啊，同埋掛衫嘅位啦。然後呢，有張好細嘅工作台，同埋一個擺行李嘅 rack。然後就係兩張單人床擺咗喺度，仲有電視啦。佢呢度呢，又擺埋個水煲啊，同埋啲水杯。喺呢個工作台嘅下面呢，就仲有個雪櫃仔。但係呢度好似係冇嗰啲夾萬嘅，hair dryer喺度。然後門嘅另一邊呢，就係個廁所嚟嘅。廁所呢，其實都幾大下嘅，咁都係企乾啦。然之後呢，呢度呢就有一啲 shower gel 啊，同埋 shampoo 喺度。跟住一過嚟呢，就係一個馬桶啦，沖廁所。跟住咧呢度呢，就有個星盤啦 ，hand wash。咁呢度呢，都仲有牙刷啦，同埋袋仔俾我哋擺嘢。酒店一出嚟呢，其實呢，見到呢一個位呢，就已經係地鐵站，步行距離1分鐘之內，真係好近。我哋而家就諗住喺酒店附近度覓食下先。酒店出嚟呢邊呢，係 Bencoolen 啦，藍色線。而呢邊咧就已經係橙色線第二個站，所以其實佢騎住幾條線，好方便。行咗過呢邊咧係勁多嘢食，同埋嗰度咧有間 supermarket FairPrice 好出名嘅。我哋嗌咗2杯嘢飲，都係啲網上推介嘅。佢仲有1蚊1杯雪糕嘅，單單嘅。而家咧就行緊去 Clarke Quay，咁呢度位置行去 Clarke Quay咧就大概15分鐘、20分鐘，就當散下步啦。對面呢個呢，就係裝修緊嘅 National Museum， 喺呢個 Museum 嘅後面呢，應該就係嗰個好出名嘅公園。佢係焗谷緊㗎，差唔多周圍都係呢啲好 colourful 嘅建築物。原來呢個 fire station 嚟㗎。啊？係咩？係喎。其實咁樣睇都真係幾靚下，好似有啲 rainbow 嘅顏色。呢度就可以睇到呢一個成個 area 有啲乜嘢 block。呢度呢係好多呢一啲餐廳啊，同埋呢應該係有啲 bar 喺度。Clarke Quay 其實係一個好出名飲酒嘅地方。啲船應該夜晚呢好似啲觀光遊覽船咁樣，可以喺度繞河一周，就可以一直過去嗰邊。我哋咧就嗌咗呢一個手切嘅海南雞啦，然後咧佢就跟咗呢3個醬，都係啲好 typical 海南雞會跟嘅辣醬啦、蒜蓉啦，同埋呢個豉油。我哋仲嗌咗呢一個菜，呢個菜咧啱啱試咗一下，其實個味道都真係幾野味。然後我哋仲再嗌咗個飯，然後仲有2杯甘草汁。我覺得呢個幾推介，如果大家嚟嘅話可以點。我哋而家咧又啱啱出嚟啦，跟住我哋就行咗嚟 Bugis 4個位。其實我哋酒店行過嚟咧都係 around 8分鐘、10分鐘左右啦。跟住沿途咧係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 malls 啊，同埋一啲分散喺唔同角落嘅 so called 景點嘅地方。而呢一棟咧就係 National Library 啦。其實呢個 library 入面都幾靚。咁我哋依家咧就諗住去 Bugis Junction 啊、Bugis Plus 啊，同埋嗰附近一間甜品度食下嘢。我哋而家嚟咗呢一個 mall 啦，呢度係各大潮牌咯，同埋大牌子咯。我係發現咧喺新加坡都可以用香港嘅 money bag 嚟 what sense？ 介紹翻呢個叫 One Pass 嘅開幕式。呢度成個位勁似澳門啊、大陸嗰啲街，喺呢度成立都係啲嘢食。佢咧係有啲好傳統嘅嗰啲糖水啦，好似芝麻糊啊、杏仁糊、花生糊咁樣。
亦都有呢一啲咧榴蓮嘅系列，呢間都幾出名，我哋都見到幾多人排隊。咁我哋咧就嗌咗個榴蓮嘅西米露啦，同埋呢一個榴蓮嘅楊枝甘露，佢係勁香榴蓮味咯。呢個就堅榴蓮，真係。啊，見到勁結咯，勁濃咯。Good morning， 我哋而家去緊食早餐。呢個係佢最 ordinary 嗰個 Kaya toast， 佢仲有2隻蛋啦。然後呢一個咧就係 French toast 嚟嘅，咁隔離嗰個應該係啲 Kaya 醬。呢個咧係 soya milk tea， 呢個咧係 soya coffee， 都係佢哋 recommend 嘅 drinks。呢個 shopping mall 睇落都好新，上面咧好多 shops 都圍緊板，可能係未有嘢進駐。然後有一個咁樣勁大嘅 area， 好多人喺度坐住喺度傾偈啊，做嘢啊。我哋而家咧就諗住搭巴士去 Orchard 嗰邊行下，我哋應該要去 YMCA 嗰個站。跟住你之前有幾時啊？咁你出到貨？搭車勁快咯，其實都係2-3分鐘。然後咧呢個咧就係 Orchard Central 嚟。我哋喺 Orchard Central 行咗出嚟啦，咁呢度咧 along the way to Eon 嗰邊咧都係呢一啲唔同嘅 malls， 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大牌子。呢個 area 就真係名牌林立啦。呢個就係嗰個董啊，呢個就係董。佢寫董嘅，董下。我哋嗌咗個辣沙，同埋呢一個靚士倫麥，佢勁多呢啲炸雞腿肉咯，唔知會唔會好食。同埋我覺得其實食呢個靚士倫麥咧，最緊要係呢一個醬，呢個醬係佢嘅精髓。我仲嗌咗個 lemongrass lychee，同埋呢一個青檸。佢個麵咧係呢一啲麵底嚟㗎，有啲彈牙嘅米線。In conclusion 咧，呢一個咧真係唔似辣沙咯，佢係有啲酸酸辣辣咁樣，亦都有好多香茅，但係唔知係咩味。然後呢個咧叫我哋整咁多就知啦，直情係麻麻地唔好食。嗰邊咧就係個摩天輪。然後掃過嚟呢邊呢，就係 iconic 嘅 MBS 啦，同埋個 shopping mall。再過嚟呢邊呢，就係魚比燒。感覺上 join 下啲 boat tour 都幾 chill 下。呢個 Bank of America 前面嗰個圓圈好得意，唔知咩嚟嘅呢。我哋而家呢，就上咗巴士去緊 MBS。其實大家係可以行過去嘅。但係行過去就應該要20幾分鐘。Under 呢一啲咁樣嘅天氣，我哋決定舒舒服服。呢啲就係頭先所講今次登高 show 啊，Garden Style 呢度嘅 food court 咧超多嘢選擇咯，行一圈咧都要2-3分鐘。由嗰邊開始 ，starting from there to here。我哋咧就嗌咗個海南雞飯啦，然後咧喺嗰個檔口前面佢寫住係 Best in Singapore， 唔知係咪啲堅味嘢。然後咧我哋仲嗌咗個魚嘅粉，食得清淡少少。頭先試咗一嚿雞，真係都幾鞋下。但係咧佢呢一個芽菜咧反而又幾好食，反而呢一個魚湯粉咧清清地幾好食。佢清得嚟咧，其實佢都有啲調味嘅，跟住咧佢都俾咗呢一個辣椒豉油，我哋就可以加落去。我哋啱啱食完嘢咧，而家咧就行緊去 Gardens by the Bay。佢咧喺7:09同埋8:09咧就會有個 light show。夜晚睇咧有另一番嘅風味。我哋而家嚟咗 Sky Tree， 然後咧就等緊佢第2場嘅 light show。
Tonight we present an evening of musical theatre. So pick a spot, grab your cameras, and enjoy the show. 我哋而家 heading to Maxwell 啦，就諗住去食 Hawker Centre。然後咧咁啱我哋搭巴士落車嘅對面咧就係呢一個 temple。咁咧佢係一個印度教嘅寺嚟嘅。如果大家想入去嘅話咧，就記住要 respect 翻佢哋嘅宗教文化同埋咧佢哋嘅衣着要求。隔離咧就有個 Chinatown 街市個入口。呢個咧就係 Maxwell 嘅 Hawker Centre 啦。入面咧有最出名嘅天天海南雞飯，同埋咧仲有個老伴豆花都幾出名嘅。咁呢度咧除咗天天海南雞同豆腐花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嘅選擇。要個大嘅雞飯。係雙拼啊！係啊，雙拼。要唔要油菜？要個細嘅油菜。我哋嗌咗個大嘅海南雞，因為咧大份咧可以揀雙拼。呢度咧就有白切雞同埋燒雞，跟住我哋加咗個老蛋，然後咧仲有個細椰菜，跟住咧我哋嗌咗個勁大嘅椰青，你呢個係已經落咗，應該係。好舒服啊！有啲甜，但係幾好食，好似呢個我可以 ankle。我會試冇糖。喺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成個新加坡嘅發展史。呢度就 display 咗我哋琴日去過嘅地方，成條橋。咁我哋啱啱喺嗰個 City Gallery 出嚟啦，咁就要去買我哋嘅 Mr. Coconut。我哋由嚟到嘅 Day One 開始講到而家，都仲未飲到。Finally， 我哋揀咗 0% sugar， 因為啲人話有糖會好甜。我覺得呢個完全係 0% sugar 就夠，已經夠甜。同埋咧係飲到啲椰肉㗎。呢個推薦佛牙子就喺呢一個牛車水大廈嘅對面。呢個 complex 入面咧就好似我哋啲市政大廈咁樣，有 market 啦，然後咧亦都有買啲乾貨嘅地方。下面呢度咧就係佢哋嘅街市啦。呢一層咧就主要係買衫啊、嘢食啊。上面咧就係好似 food court 咁。I know you'd be happy for me if I told you everything。呢度就係珍珠舫啦，係一個好 local 嘅 complex。呢個係 Buffalo Street， 跟住就真係好多 buffalo 喺個 wall 上面。So colourful。新加坡嘅當鋪比香港仲要多。我哋而家咧就要離開呢個 Little India 嘅範圍，即係有一秒覺得自己真係去咗印度。通常啲人咧嚟呢邊咧都係去足腳中心嗰度食嗰啲印度嘢 ，naan 啊、roti 啊。你而家行緊去蘇丹回教堂啦，咁其實咧就淨係喺我哋嘅呢一個 area 嘅啫。咁咧就會經過呢一條阿拉伯街 Little Arabia。呢度咧就係阿拉伯街啦。我哋 randomly 咁樣入咗一間 gelato 鋪頭，佢係 sell 呢個 homemade gelato， 有呢個泰式奶茶味，同埋呢個絲濕。試下。附近都好多嘢食，同埋咧都好多啲 salon 啊、nail shop 啊。咁喺 Haji Lane 嘅隔離一條街咧，就有個叫巴厘令嘅地方。I'm not saying we should talk less. We shouldn't talk at all.
我哋就嗌咗一個肉骨茶啦，然後咧嗌咗個老豆腐，跟住咧嗌咗一個五香，同埋咧呢一個係一個小食評判啦，係有大腸同埋豬手，同埋我哋嗌咗個油炸鬼，仲有2杯薏米水。佢呢個湯咧係超級重胡椒味，然後咧佢啲色咧睇落咧都比從化咧係深色啲。大家可以 keep 住飲湯，因為佢會不停幫你 review。呢個五香入面咧，好似有啲雞肉啊、唔係肉啊，同埋咧佢有馬蹄喺度。我覺得呢個好食啊！點佢嗰個醬咧都係脆卜卜啦，好似特炸嘅腐皮包住啲嘢咁。我呢個係可以嗌。呢度咧會有呢啲濕紙巾俾大家，如果大家冇用嘅話咧，拎埋去埋單咧，咁咧就可以退翻呢個濕紙巾嘅錢。呢個就係 Clarke Quay 嘅夜景啦，然後咧見到呢度咧係好唔該十色，跟住咧仲有呢一啲 boat 啦可以坐，呢度咧都係其中一個大家好中意嚟飲酒吹水嘅地方，對面好靚。之前呢度係噴水池，而家咧 Friday night 咧就變咗呢一啲 market 咁樣。其中一個大家嚟到新加坡會玩嘅嘢就係呢個 sling， 彈你上去，跟住再跌翻落嚟。好恐怖啊！黐線嘅，係咯啊！我哋揀咗貓山王，佢係中間嗰個價位嘅貓山王嚟。呢隻咧係最苦嘅貓山王，真係好苦啊！佢送嘅。呢個係送嘅。好苦啊！不過咧啲肉色係白色啲嘅，佢叫蘇丹王，真係冇咁苦，但係佢啲味都淡啲。呢個好似係最平夜生活嘅新加坡。我哋今日嚟咗麥當勞食早餐，咁咧麥當勞早餐咧係有呢一啲 wrap 嘅，咁咧呢兩個都係新出嘅 wrap 啦，一個就係 sausage 啦，一個就係 cheesy ham， 仲有2個 hash brown， 跟住咧飲咧就肯定要飲佢哋最 classic 嘅 Milo， 佢哋咧喺早餐個 wrap 入面咧都係有個 hash brown， 呢度又係 hash brown。食完早餐，亦都落完場雨啊！個天好藍啊！我哋依家咧就去緊嗰個 Fort Canning Park。而家呢度行緊落去咧，就係個 Tree Tunnel 啦。我可以見到好似迷宮咁樣咯。Times 之前係一個修道院啦，然之後咧又變咗個教堂啦，同埋咧孤兒院。依家咧就喺新加坡有一個夜生活 iconic 嘅地方。我記得咧有一集喵喵咧係真係有介紹過呢一種嘅樓梯。Con U 咧都有一個類似咁樣嘅樓梯係上去出嘅。呢邊咧就見到有好多嘅 bar and restaurant。呢度咧仲有一個 hall 咧係可以俾大家搞 wedding party。呢間係一個新加坡老土牌子嘅袋，好 colourful 啊！佢啲袋款，佢最出名嘅應該係嗰個 dumpling bag。我哋嗌咗個肉鬆 toast， 然後咧就有呢個蛋啦，生蛋，自己打嘅蛋係好食啲嘅。有咗呢一個薏米水。我哋依家 heading to East Coast， 我哋就諗住喺嗰度食個 quick dinner， 然之後再喺個 East Coast Park 度行下。呢度嘅粉咧係已經切到咁樣碎晒，所以咧係攞匙羹嚟食嘅，咁樣一筆咧就已經可以食啦。我覺得佢呢個醬咧應該係呢度嘅靈魂嚟嘅，咁大家可以適當地 blend 下，因為聽講都幾難下。唔知係咪因為迎合人哋嘅口味，所以有 clam 喺度。香港正宗嘅加多拉沙咧係冇 clam。
another coconut water。呢個係 with avocado， 呢個係 with banana。我哋而家行去 East Coast Park， 喺呢一個 exit 出嚟呢，之後個 market 咁樣，好熱鬧啊呢個位。哇！呢度好舒服啊！早啲着對拖鞋嚟啦！呢個位真係好適合帶張 picnic mat， 然之後坐住喺度望住個海，然後要着上最重要嘅拖鞋。如果大家中意飛機嘅話呢，呢一度呢係去新加坡樟宜機場 arrival 嘅一條路嚟嘅，所以呢度可以睇到好多飛機。嚟到我哋最後一晚呢，我哋有啲肚餓，所以呢就嗌咗個宵夜喺呢一間 Four Fingers。佢呢係新加坡本土嘅牌子嚟嘅，咁佢就出名係好似食嗰啲炸雞。咁我哋呢就嗌咗呢一個6件嘅雞啦，跟住呢同埋呢一個係 mozzarella 嘅 cheese steaks， 正啊！見到個 ATC Tower 咯。Jewel 正門一入嚟就可以見到呢一個瀑布嘅 area， 但係佢好似10點鐘先至有，依家太早啦，已經好多人後影。今個新加坡出嘅 Final Breakfast。好咖啡。我哋喺機場用咗應該1個鐘都冇買嘅嘢。如果大家想由 Terminal 4嚟呢度 Jewel， 又或者由 Jewel 去到呢一個 Terminal 4咧，咁喺呢個正門咧就有架 shuttle 可以去到嘅。Terminal 4都有呢一啲 GST refund 嘅機，大家 prepare 定你個 passport 啦，咁同埋咧你想退錢嗰張 credit card 啊，咁就可以啦。佢都仲可以退 cash 嘅。Final one in Singapore， 我哋嗌咗2個呢一啲 pandan 嘅 cheese rolls， 咁有4嚿。我原來喺機場入面買咧，佢就變咗 tax free 啦。Good。